嚇？就你使唔使而家溫定少少顏色先？睇一次啊，就係讀一次。我驚你一間做程式，你俾份卷你乜都唔識啊！全錯，或者佢做授期。係啊。授期嗰啲嘛。唔會啊，俾授期你唔好做啊！你話啊呢啲我上次考過，知唔知啊？如果見到個內容唔啱，你同我講啊，我呢啲我上次考過。我驚你今日就轉有咩？生物嘅分類論可以分為哪些類別？根據兩棲類動物嘅特徵同習性判斷。兩棲類咧就皮膚濕滑，身體沒有鱗片，記唔記得呢啲特徵？成長後用肺呼吸。皮膚啊，仲有肺和皮膚啊。肺和皮膚。佢呢啲好催化今次多咗，早啲睇。咁有啲咩係兩棲類動物？青蛙。仲有蠑蠑螈識唔識寫？蟲字邊加個蠑，然之後蟲字邊加個魚。仲有一個咧？鱷魚唔係。唔係鱷魚啊，係 OK。跟住第二種就叫爬蟲類。爬。咁爬蟲類有啲咩特徵啊？身體長有鱗片，堅硬嘅鱗片。係啦，乾硬的鱗片，乾硬，身體表面有乾硬嘅鱗片。跟住又係講佢呢個係用咩呼吸嘅咧？用肺。係啦，用肺呼吸嘅。用鰓，呢個用咩呼吸啊？食，即係喺水裡面生活嗰時候係用鰓啊，即係呢個兩棲類先咁特別啊！鰓跟住變肺啊，跟住之後魚就一路都係用肺啊，用哺乳兩棲魚類、爬行鳥類。好啦，其實唔難嘅，你見到佢係雞啊係咩，你咪叫鳥類咯。攞嚟保暖，犀唔犀利啊？你諗下個羽毛做乜？做下嗰字，用咩呼吸先？呢個咩？呢個係尖尖嗰個咩？哺乳類咧，有咩？你以為佢嗰啲皮膚黑白咁樣啊，畫咗顏色上，明唔明啊？嗰啲羽毛就係幫佢保暖，保護身體。